咁我哋做個 big tour 啦。咁其實咧夜晚就睇唔到佢有幾靚嘅間屋。咁我哋而家翻入去先。咁我哋而家做一個好 quick 嘅 tour，俾大家睇。咁入到嚟啦，其實右邊呢啲咧就係以前咧係造船切啲部件嗰啲鋸嚟嘅，係即係啦，係當時真係用緊嘅工具嚟嘅呢啲。嗱，喺呢個廳嘅左手邊啦，就係一個餐廳加酒吧。冇錯。咁之後我哋今晚住嘅地方咧，就向前行。すいません、通ります。嗱，我哋今晚咧就住呢間房，叫阿華。咁呢度 total 咧就有4間房嘅，咁入邊仲有一間啦。咁上邊咧2樓咧就有2間嘅，同埋呢度入嚟。咁一入嚟咧就望到一個廳仔啦，就2張雙人床。bedroom 啦呢個，咁呢邊有個茶水吧。再連過嚟就係一個好日劇式嘅中庭同埋走廊仔，即係就係廁所。咁佢就係乾濕分離嘅。呢度台嚟啦，仲有電動暖廁所板喎，最正就係呢一個檜木風呂啦，不得了！一樓係啦，明治時代前段嘅一個建築物啦，咁樣咁大家睇下個樓頂係超級無敵高嘅，咁係因為咧呢個城市以前造船嘅，咁所以咧佢就話啲屋啊呢度啲建築物基本上都做到咁高，所以啲船係可以咁樣即係做完咁樣。所以好夜先嚟到旅館就拍唔到晚餐俾大家睇啦，但係都拍咗早餐俾大家可以叫做參考下啦。九叔就覺得呢一間旅館完美咁保留咗呢一棟老屋嘅結構同埋歷史氣息，隨處都可以見到歲月嘅痕跡，好似入住咗一間半博物館咁樣。呢一種沉浸式嘅住宿體驗呢，坦白講都幾正嘅。